今年係甲年，甲年就係用馬竇福音嘅。每個福音都有佢嘅特點。馬竇嘅福音呢係有意將耶穌，當然係耶穌係天主啦，但係特別強調佢係一個導師，一個偉大嘅導師。佢係一個新嘅梅瑟，梅瑟頒布法律啊嘛，咁耶穌基督亦都係以佢自己頒布新約嘅我哋應該遵行嘅嘢。咁山中聖訓係可以話耶穌嘅訓導裏邊最重要嗰部分，而山中聖訓馬竇嘅第5到第7章嘅精華就係今日嘅福音真福八端。所以你掌握住真福八端，大概你掌握住山中聖訓要講嘅道理，亦都可以知道耶穌喺馬竇福音裏邊佢嘅教訓係點樣。用喺我哋基督徒身上，我哋就會話基督徒嘅價值觀可以係喺真福八端裏邊睇到。所以今日我就用真福八端嚟做主題，同大家反省下，希望大家能夠掌握住呢個係我哋基督徒嘅價值觀。我哋係同人哋係唔同嘅，好清晰地係唔相同。起碼我哋要掌握住耶穌想我點樣生活。讓我哋慢慢睇真福八端吓。今日一開始馬竇就話耶穌上山坐下，點解一個咁小嘅行動都要講明呢？好清楚就係讓你知道梅瑟係上山，從天主手裏邊接受十誡，但耶穌上山唔係喺天父裏邊攞啲乜嘢嘢，而自己坐低。坐低係導師嘅教訓嘅姿態，坐喺度。所以你見到聖經裏邊逢阿耶穌坐下，咁梗係攰，梗係會坐低。但係一講佢坐下，佢開口就係耶穌以導師嘅身份教訓我哋。咁所以讓我哋聽一聽耶穌嘅教訓係啲乜嘢嘢。第一個，神貧嘅人係有福嘅，因為天國係佢哋嘅。嗱，八端裏邊有人就會話第一端通常都係最重要嗰端，而事實上係神貧的人是有福的，係八端裏邊最重要嗰端。通常一般嘅了解，神貧嘅人係指啲乜嘢人呢？當然係你可以話物質缺乏嘅人啦，窮人啦，呢啲係神貧嘅人其中一種。舊約裏邊對呢啲所謂窮人呢，天主特別眷顧，孤兒寡婦天主特別眷顧嘅，你唔可以欺負孤兒寡婦，天主會報復嘅。舊約係咁清楚講，對於孤兒寡婦，人人都需要憐憫嘅，所以可以經濟上或者物質上缺乏嘅人，屬於神貧嘅人嘅其中一部分。的確，路加福音呢就乾脆講貧窮嘅人係有福嘅咁樣講啦。但係馬竇唔同，佢係特別講神貧嘅人，嗰個範圍係仲要闊啲嘅，唔單止貧窮嘅人係有福嘅，呢度講神貧，即係話屬靈上面貧窮嘅人，唔論你有錢冇錢，經濟上你都能夠做一個神貧嘅人，咁就好闊。你可以話包括晒所有嘅人喺神貧裏邊。乜嘢係神貧？既然係貧，就有所需要先至叫做貧。神貧即係話我生活上需要天主，係咁簡單。問一問自己，你係咪需要天主啊？無論你有錢冇錢，唔關事你嘅經濟狀態。有需要天主嘅人，你就係一個神貧嘅人。不過事實上呢，窮人就容易啲成為神貧嘅人。但係唔一定噶，貧窮嘅人能夠係好壞都得噶，即係話心裏邊好多怨氣，乜人都憎恨，呢啲唔係神貧嘅人。但係通常有錢嘅人呢，因為有錢啊嘛，有錢我乜嘢都可以搞掂啦，我咪唔需要天主咯。天主只不過係我生命裏邊一個點綴品啦。所以好小心吓，自己財政上冇問題嘅人呢，就要小心問下自己，我係咪一個需要天主嘅人？如果你需要天主，好感謝天主啦，你係一個神貧嘅人，
因為你生活上需要天主，你一份基本嘅謙卑。天主喜歡謙卑嘅人，我有需要啊嘛，我需要天主表示自己係一個謙卑嘅人。今日第一篇讀經索福尼亞先知，或者第二篇讀經保祿嘅書信，都有提到謙卑嘅人，天主特別祝福、特別眷顧嘅。保祿甚至話，天主偏偏選一啲謙卑嘅人去跟隨佢，唔選一啲高傲嘅人。所以謙卑嘅人表示出自己需要天主。好，第二個哀慟嘅人係有福嘅。耶穌基督自己都哀慟嘅時候，能夠哀慟表示你係仲係一個有情嘅人。哀慟能夠係為自己嘅罪過，為別人嘅罪過而哀慟。所以耶穌哀慟耶路撒冷嘅人啦，話佢哋唔曉得珍惜天主眷顧佢嘅時刻，錯過晒天主眷顧嘅時刻啦。有時嘅哀慟係因為自己或者別人嘅不幸而哀慟嘅。比方我哋見到大埔嘅火災，睇到無能為力自己吓，見到呢啲嘢發生嘅時候，真係從心底裏邊哀慟，裏邊一啲走唔甩嘅人。我仲係一個有情嘅人，我有呢一份咁樣嘅情，即係話別人嘅罪過或者別人嘅不幸，自己嘅罪過或者自己嘅不幸，自己能夠有哀慟嘅心，會得到天主嘅安慰。呢種安慰能夠係一種你可以話末世性、終極性嘅安慰啊！即係話呢啲不幸嘅嘢發生喺呢啲人身上，但係我哋相信天主會安慰佢哋，嗱，一個咁樣嘅心態。第三個，溫良嘅人係有福嘅，佢哋要承受土地。我成日都講，我好喜歡呢一個。如果你明白溫良嘅人係有福嘅，要承受土地呢，係掌握住好多嘢。溫良係一個你可以話唔係性格上好溫順嘅人吓，而係一個人佢唔會用權力，即係唔用呢啲嘢去抗拒暴力，唔會以暴易暴。始終耶穌基督就係一個溫良嘅人。耶穌自己話，我係良善心謙嘅，無論啲人點樣對佢都好，佢有能力噶，但佢自己唔會用呢啲嘢去對抗佢噶。以暴易暴唔係基督徒嘅價值。耶穌基督要求人溫良，以善去勝惡。你要相信善能夠得到最終嘅勝利。咁呢啲人溫良嘅人要承受土地啊，呢個好靚。通常人以為承受土地就要有權力，我有強大嘅軍力，我就可以穩固我嘅土地。但係呢度所講嘅係講緊天國嘅土地，天國嘅土地唔需要你用武力去奪取、去維護嘅。天國嘅土地係賞賜俾嗰啲溫良嘅人。好靚嘅呢一段，如果你真係懂得呢一段啊，我真係好希望以色列人能夠睇呢一段，睇到溫良嘅人係有福嘅，佢哋要承受土地，因為佢哋好緊張天主俾佢哋嘅福地吓，以為係用武力去繼續維持先至得嘅。耶穌所講唔係，耶穌嘅價值觀完全唔同嘅。溫良嘅人是有福的，佢哋要承受土地。飢渴慕義嘅人係有福嘅。飢渴慕義吓，呢個義係指乜嘢嘢呢？大概唔係指公義嗰個義，呢個第八端講，為咗公義正義嘅緣故而受迫害。呢一端呢，第四端呢，大概係指義德嗰個義。聖保祿所講，天主所賞賜嘅恩寵，你渴慕天主嘅恩寵，好似你口渴嘅時候想飲水，飢餓嘅時候想食嘢咁自然嘅話，嗱，你係如果能夠去到咁樣嘅地步，你會得到天主嘅飽飫。呢度大概係你渴望天主嘅恩寵，唔好自負。法利塞人就唔得啦，以為憑自己嘅力就可以成為一個義人吓。呢度係要謙遜地渴求嚟自耶穌基督嘅恩寵，飢渴慕義，你會得到嚟自天主嘅飽飫，即係話信賴天主一切吓。第五個，憐憫人嘅人係有福嘅。呢個你可以話愛心嘅表現啦，始終都有
愛心大家都知道重要啊。耶穌用嘅詞眼就係憐憫，因為佢自己好多次睇到別人嘅需要，憐憫人。憐憫人係好緊要，我哋心裏邊應該有一種咁樣嘅對別人有一種憐憫心，有一個慈悲嘅心，唔好對別人嘅需要心硬。耶穌講個比喻吓，惡僕嘅比喻就係呢個惡僕承受咗主人咁大嘅恩寵，但係出去就斤斤計較欠佢好少嘅人，心硬，唔能夠憐憫別人嘅需要。天主憐憫你，但你唔能夠憐憫人，呢個好緊要，呢個係一種愛心嘅表現。第六個，心裏邊潔淨嘅人係有福嘅，佢哋會見到天主吓。心裏邊潔淨，一方面當然係啦，即係話心裏邊唔好咁多慾念啦，可以係咁。呢個亦都能夠係講一個人全心全意去承行天主嘅旨意，呢個係心裏邊潔淨嘅人，唔好受私慾偏情咁影響自己嘅生活，唔容易噶吓。心裏邊潔淨，耶穌教我哋從隻眼開始清潔你隻眼，你會清潔你嘅腦袋，你能夠清潔你整個人。所以心裏邊潔淨嘅人會得到天主特別嘅祝福，會看見天主啊，會接觸到天主，感受到天主嘅臨在，就係心裏邊潔淨嘅人。第七個，締造和平。喺呢度耶穌基督為我哋締造咗天人嘅和平，所以和平能夠指你同天主修和一個好嘅關係，你同人能夠修和有良好嘅關係，唔單止渴慕和平吓，而係締造冇嘅地方你做到佢有，呢個就係難在呢一度。我主動地將和平帶到去同天主之間，帶到去人同人之間，帶到去自己嘅家庭，帶到去自己嘅工作單位，或者話帶到去社會上邊等等。我哋基督徒應該係一個愛好和平嘅人，我哋唔應該製造紛爭，特別製造戰爭係相反基督徒嘅價值，都讓我哋睇到呢個係耶穌基督嘅意思吓。好，最後一個，為義而受迫害嘅人係有福嘅。嗱，呢個真係講公義啦。公義係我哋心底裏邊一個自然嘅渴求嘅。天主擺喺我哋心底裏邊係有一份公義喺度，人人都知道應該係公義嘅。但係公義實行出嚟，梗會有阻力啦。有阻力嗰陣又點啊？好多人就退縮噶啦。但係呢度又話受迫害，你都會堅持。如果一個人能夠喺一個咁樣嘅受迫害嘅環境遇到阻力啦，我都仍然一往直前吓。雖千萬人唔往以一種咁樣嘅心態堅持公義嘅話，天國係你哋嘅。你會發現第一同第八端呢，嗰個祝福係一樣，唯有第一同第八端祝福嘅時候係用 present tense 現在時，即係話而家你可以感受到天主嘅祝福，天國係你哋嘅，天國已經喺你哋嘅生活裏邊開始咗啦。好，總括咗8樣嘢。8樣嘢記住一樣吓，當然有啲你會好喜歡嘅，但你記住唔係任君選擇噶，而係8樣嘢你都要，唔係話我中意嗰個我做一個就得啦，唔係啊，呢度係要求你作為基督徒嘅價值觀，你8樣都需要，呢個係一個整體，一個完美嘅基督徒需要具備呢8種唔同嘅價值，都讓我哋時時記得耶穌基督嘅教訓。呢度亦都可以話睇出你嘅價值觀係以天主嚟做你嘅標準啦，還是人或者世俗做你嘅標準。我哋的確呢8種價值觀能夠同外邊嘅人，有啲同外邊嘅人一樣，有啲同外邊嘅人唔同，所以你要認識自己基督徒嘅價值觀係點。所以唔應該話我唔知道耶穌想我點啊，唔應該噶。耶穌作為導師，好清楚同你講咗佢想你點，所以讓我哋都記得。我成日都提議人將呢8端印咗佢出嚟啊！好多書籤有真福8端嘅，放喺你個台頭上面，時時記住佢，不斷係咁睇，不斷係咁睇，你先至記得呢8樣嘢，讓呢8端成為我哋自己生活上嘅座右銘。我時時都記得，
當需要嘅時候，呢8端就喺我腦海跳出嚟，話俾我聽，耶穌基督想我咁樣去生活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